養寵物真係要好好諗清楚你自己能唔能夠去付出所有嘢。你係要好了解自己個性格先。首先就係你有冇能力去照顧時間，好緊要。即係唔好話嗰啲咩，我又要好多錢，唔係嗰樣嘢，而係你有冇呢個時間係陪寵物。如果你諗住我淨係放工嗰刻，我翻去先見一見佢，可能個零兩個鐘，真係喺我角度啊，呢個好個人嘅，我就覺得唔適合啦。真係要三思，寵物佢真係奉獻佢嘅一生俾你咧。養寵物真係要好好諗清楚你自己能唔能夠去付出所有嘢，同埋你要諗埋就係生死嗰樣嘢咯。如果你預早咗有啲心理上嘅嘢咧，咁我覺得係會好啲，你個人就會冇咁容易不安咯。同埋如果真係好想養咧，我覺得真係要做功課。我嗰時養第一隻白威，我係用咗1年時間去做功課。我就同自己講，好，我做好晒所有了解，原來我真係夾嘅，唔係話立亂去決定去養一隻狗。